又嚟到寶林嘅新都城啊！咁呢，諗住入翻啲貨啊，因為傳聞呢3月19號要全城禁足啊，有啲驚。好啦，入去睇下咩買啦仲。好啦，去樓上望一望先。樓上啲肉呢，我覺得幾好嘅。今日啲貨呢都算充足嘅，不過冇 discount 咯。有朋友呢介紹我去大聲望下喎，好啦，望一望啦。哇！呢度貨架會唔會誇張咗少少啊？哇！乜原來而家嗰啲藥房咁好生意嘅咩？聽啲人路過講呢，話係買緊呢個蓮花清瘟膠囊喎。順便望下屈臣氏咩狀況先。屈臣氏入邊呢啲衛生巾俾人掃晒啊！咁啊，必理痛就冇晒啦。又去 Uni 望一望先，冇晒生命麵包啦。啲麵包呢，俾人搶購緊啊！另外呢，佢入邊啲食肆好似都冇乜點開啊。呢間都係啊，冇開啊。看來個冬季呢，有好多都翻貨啦，冇前嗰幾日咁癲啊！但係啲雞蛋就好似選擇少啲咯。啲饅頭、銀絲卷嗰啲終於翻貨啦。前幾日呢，嗰啲肉丸嗰啲得翻好少嘅，今日都好枯啊！我想講呢，佢哋都懶得將啲貨物上架啦，求其喺側邊擺晒度就算啦。係咪啊？哇！間 HKTV Mall 咁多人排隊咯，黐線！呢個係平時我唔會幫襯嘅優品360，入去望下個狀況先。啲蛋就少啲咯，啲肉都比較少。但係其實其他嘢呢都叫正常嘅。呢間惠信呢暫停營業喎，叫我哋去 Popcoin 啊要。間中聯通呢都冇開喎。我諗都係有人確診啩。呢個惠元堂啊，寫明7點先閂嘅。但係呢已經閂咗啦，唔知點解。呢間仁和堂都冇開啊，間泰國嘢都冇開啦，呢間運動鋪都冇開啦。佢話呢開到7點啊，其實而家5點幾嘅咋。間759呢冇開喎，竟然。好彩仲有另外一間759嘅啫。唔知係咪因為有人中招呢？連間稻香呢都冇開啊！疫情嚴峻喎。哎呀，連天人茗茶都冇開喎。呢間意樂同埋嗰邊有間日牛擦擦鍋專門店都冇開啊。Body Shop 冇開。Bossini 都冇開啊。
由3月3日開始暫停營業喎。呢間 BOM 同埋嗰度有間 Silver Shop 都冇開啦。間 H&M 真係消失咗啦！哎呀，間華御結都冇開啊！去埋街寶望一望先。啊，街寶啲嘢食都冇乜貨喎。啲麵啊、罐頭啊嗰啲都有啲吉。路過呢間食家呢，佢有啲10蚊嘅牛油賣啊，雪印牛油啊，咁啊買咗一盒，真係正常 size 大大盒嘅10蚊。好啦，去埋一期望一望先。海港唔開啦。海港呢有好多分店都唔開啊！而家隔離間賣金嘅都唔開，同埋759望一望先。啲飲品架都，哇！呢邊吉晒咁滯嘅，哇！呢個係咩玩法啊？救命！咩玩法？冇晒嘢嘅，咁啊呢邊都仲有嘅。吉啲咯，哇！呢邊凍櫃，呢邊個貨架，唔怪得知啦，今日有77折。望埋呢邊個凍櫃先，哇！非常吉啊！哇！好多架都等緊補貨喎，有啲誇張喎，個759。呢個咩卡樂 B？ 唔係一般嘅吉咯。好多架都吉㗎咯，順便望埋啲麵先。超級吉啊！好啦，最後一站去埋呢個惠康就算啦。今日呢啲蔬菜都算幾齊，但係前面啲肉呢就爭少少啦。蛋都仲有好多嘅，奶類就少啲咯，都有嘅，都係咁依望下。呢邊就少啲啊啲嘢，嘢飲都少啲啦。餅乾、醬料，至於冷藏食品呢，就睇埋呢邊。咁重點都係睇下啲罐頭同埋麵啦。罐頭就，而啲麵呢，好吉啊！廁紙就有就有，不過得返一隻品牌咯，最貴嗰隻。放心，米都仲有好多嘅，金像牌都有。而清潔用品呢，同埋
衛生巾就缺地貨喎。睇埋大家最關心嘅零食先，薯片就冇乜啦，糖都仲有好多嘅。呢個呢，原來係餅乾架啊，好吉啊！呢個係寶林村嘅大昌啊，入去望埋啦。哇！我想講呢間大昌呢，好似俾人搶劫完咁咯，冇晒貨嘅。哇！呢個架乜都冇晒，呢度啲麵都好啦。翻到嚟啦，咁啊買一紮嘢啦。呢個餅就係到期啊，10蚊，好食嘅，dark chocolate 嚟嘅。呢個曲奇餅10個08，呢啲都係 Uni 買嘅，呢個都係 Uni 買嘅。呢個係茶嘅酒喎，即係茶酒。當然唔係啦，茶酒另一樣嘢嚟噶嘛。6個3，另外呢個啤酒嚟嘅7蚊。咁呢個都係 Uni 嘅。咁一包零食，類似米餅嗰啲啩，6蚊。後面呢個呢 OK 便利店買嘅，咁想試好耐噶啦，咁終於買咗。3個杯麵759買嘅，21個零，好抵啊！仲有其他嘢嘅。好啦，另外呢就買咗呢一個樓上嘅3塊西冷扒，咁冇晒啦，得返呢啲咋，細塊啲嘅。咁呢度買咗唔知108到啦，我諗。咁2支雪碧18蚊2支，惠康買嘅。跟住呢包糖同埋呢一紮嘢呢，呢紮沖涼液呢，基本上其實就只係喺屈臣氏嗰度買嘢呢，買夠40蚊呢，就用咗張減10蚊嘅 coupon 嘅啫。咁所以呢兩樣嘢加埋就30蚊度啦。另外就呢個雪印嘅牛油喺食家買嘅10蚊啫喎，超平呢個。咁另外就係呢個喺 OK 便利店買嘅，近排有特價，唔記得咗幾錢啦，不過10零蚊咯，我記得好似13蚊，唔係太記得添，唔緊要啦。咁另外仲有少少嘢，另外呢就買咗呢啲喺寶林村個街市度買嘅，呢個係買咗1斤菜心苗，13蚊1斤啊！呢個係買咗20蚊墨魚滑，買咗3個薯仔加1 pack 咁嘅蒜頭，呢一度加埋係10蚊。咁今晚食啊！好啦，煮好啦，叫老婆嚟試味先。嚟。係。其實呢個我偷食咗啦，嚇好味啊！哦，墨魚餅咁出邊買翻嚟嘅啫，飲咗粟米啫，只係。呢個菜都好好味啊，不過佢本身唔夠靚，但係炒得好好味。呢個我都偷食咗啦。脆唔脆啊？勁脆又勁香，牛油味啊！真係㗎？我試下，睇熱啊！冇頭先咁脆啦。牛扒點啊？要切喎。係啊，切啊！唔知有冇出血水咧？應該唔係話好熟嘅啫。筋嚟㗎，肥嚟嘅咩？肥啊！唔係筋嚟嘅咩？好啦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呢個就 OK 喎。你食啊？你咬啊！嗰嚿肥我唔得。咬咗佢。得唔得？得。好味。啊。係咪好味啊？好味。咁係西冷嚟㗎，特別香啊！好香啊！好好食。好啦，開動啦！耶！